澳門嘅。有邊個有去過珠海？哇！擺低手，好犀利喎！原來你哋已經去過廣東好多嘅地方啦。頭先我講嘅地方，除咗講普通話之外，仲會講咩語言㗎？廣東話。咁廣東話嘅書面語係乜嘢？粵語。今日咧，我要講嘅嘢就係用粵語說故事同埋唱嘅男音。家喬男音啊，係你男仔唱㗎。男音係呢個男，唔係男仔個男啊，所以男音咧係男仔又唱得，女仔又唱得嘅，係非物質文化遺產嘅一個項目。嗱，好啦，我要講多啲咯喎，而家大家揭開書第17頁。又話男音係說故事，我哋唔好睇書啦，雪老師你講故事我哋聽啦。係啊，會唱嘛，唱啦唱啦。好，咁我哋唔睇書，我帶你哋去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好唔好？好。咁而家所有人眯埋眼，快閃香港歷史團，快閃香港歷史團。呢度邊度嚟㗎？你哋估下？我知係士多，但呢度嘅你我未見過嘅，你哋睇下。你哋冇見過，係因為呢一度係60年前嘅士多。 60年前，我哋着嘅衫都唔同咗啊！點解我哋會嚟咗呢度啊？因為你哋話唔要睇書啊嘛，咁我咪帶你哋嚟呢度聽男音咯。等一陣，知唔知呢個咩嚟㗎？我知係收音機，冇錯，我婆婆煮飯嗰陣時會攞嚟聽㗎。好叻啊！呢個真係收音機。嗱，60年前嘅人咧，屋企未必有電視機嘅喎，更加唔會有我哋有嘅手提電話。但係人人屋企都有部收音機。喺收音機入面咧，有電台會不斷播音樂㗎。涼風又送秋月無邊，困我思嬌情緒好比度日與年，瀟灑妙根乃係練先至啊！啱啱唱嘅呢一首就叫做《客途秋恨》啦。邊個嚟㗎？我想親身俾你哋聽下男音啊嘛，一齊叫人輝叔叔。輝叔叔。乖啦乖啦，你頭先唱男音係講咩故事㗎？我聽到你唱度日如年啊，係咪好唔開心啊？梗係啦，有書生叫妙瑾，咁佢有個朋友離開咗，咁咧因為打仗就見唔翻啦，咁你話幾慘啊？哦。以前嘅男音咧，成日都唱一啲好慘嘅古仔，但係其實男音都可以唱唔同嘅古仔㗎噃。開心嘅故仔都得。係啊，好開心嘅都得㗎。而家我就想俾大家聽一首又開心又搞笑嘅男音兒歌，大家聽，一齊聽咯。就快開心去玩，發掘趣味，共你開心跳起，充滿希冀。粵劇聲音，即管釋放吧，向着陽光揮灑那高雅。戲文怪算好雅興啊，學藝登台是提升啊，唱做練打唔係而家，望你歡樂再熱情啊！